旋轉木馬嘅相，好似好開心喎。立，我唔係叫你嚟呢度玩㗎，你諗好主題戲劇啲嘢先再傾其他嘢咯。我知道啦，果然都係星光樂園嗰個美麗意華為啲。係啦，吓？我想知立立你上次係點諗到主題戲劇出嚟㗎？我仲記得，我哋上一次係帶住感謝你嘅心情，同埋對 fans 佢哋嘅感情，全部變晒做歌聲傳遞出去㗎。變晒做歌聲傳遞出去？冇錯啦，主題戲劇就係帶俾 fans 嘅信息。咁嘅話，我哋應該要諗下要帶啲咩信息出嚟。係咁，你而家個腦入面最想同 fans 傳遞嘅信息係咩啊？係。我翻嚟啦，美麗。係爸爸，放工翻嚟啦。茶點準備好啦，落嚟一齊食啊！講真啦，其實我真係嚇親㗎。今次都係美麗咁大個女第一次帶朋友仔翻嚟屋企嘅咋。講得冇錯啊，唔通太陽由西邊升上嚟？喂呀，你哋做乜淨係講埋呢啲嘢喎？咁唔講咯。係啦，立立，記得同美麗好好相處啊！係，我哋兩個會㗎啦。呢種感覺真係好溫暖啊！而且佢爸爸媽媽份人親切之外，仲好優雅。立立，快啲嚟幫手啦！好多謝你個幫襯啊！同我屋企感覺完全唔同。聽講你屋企人好似係開意大利餐廳㗎嗬？係。誒，係咁嘅話，即係你每日都有好嘢食咯。但係食得多嘅話會變肥㗎。係啦，藍小姐，你爸爸到底係做咩㗎？